卡宴 Turbo 06年，即係149萬指導價，咁你落地就200㗎啦噃。係哇，4.5T 200，5點幾秒。係你做咩嘅？東莞做家具。聞說全球每3張以2張東莞做，順德同東莞已經成為廣東家具2大巨頭。做出口係全世界都有。有冇實體店㗎？做出口就內銷有另外一間廠。都係喺口街。係有冇名啊？一個字啊，一個字啊。做嗰啲年輕人嗰啲家具。咁我哋過去會唔會有折打嘅咧？冇折頭打。直接攞啦。喂，嗱咁樣真係兄弟，快啲俾個咩？即係我哋真係好想去探下我哋粉絲嘅店。我出發點咧就係咁樣嘅啫。我而家最近咧，我發現即係各行各業都話咩消費降級啊，呢樣嗰樣啊，咁所以我而家係好有興趣去睇睇各個行業，特別係家裝行業。你知我哋木松啊、龍江啊、家具之都啦，跟住我幫大家去探探。如果真係有好嘢嘅話，好，你賣咗呢台卡宴，你打算買咩車呢？我就想換翻部天元。嗱，先講咗呢台嘅卡宴先啦，行咗幾多公里啊？21萬。台車我老豆嘅，最主要差唔多每個月都要去整咁樣。平嘅話，如果車況靚嘅話，去到33000到38000之間。好，多謝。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